say the truth, yeah。不想對你諂媚 ，Love is the crew， yeah。不必你退我避，如謠言無理，對説作非，哪裏順氣 ？Yeah yeah yeah， 留意情理，自詐自欺，處理最好死忘記。哇！你收留咁多血嘅，紙先啦。我唔係要紙巾，我唔係想做淨係要靠把口嗰啲警察啊！我要做前線衝鋒陷陣嗰啲啊！你未做過前線咩？你話都做過 CID 㗎，點解俾人調走啊？你有冇反省過咧？點解人哋俾你做 CIB 啊？係因為你做得到啊！我唔理啊！你分明就趁住咩揼唔喺度就揸住雞毛當令箭，你踩住我哋上嘛諗住，你當你自己係邊個啊？當你自己警司啊？我當係你朋友啫。你調唔到啫，我明白你唔開心，所以你由入呢個房門口所做嘅每一個動作，講嘅每一句説話，我都唔會寫喺行為簿裏邊。但作為你嘅上司，我強烈建議你爭放假，希望你放假期間可以思路清晰啲，諗一諗究竟你係留低啊定係離開，但唔使同我講，去揾一個你認為恰當嘅上司去直接反映。我轉頭俾張格子你。係咪有啲麻煩棘手嘅 case 啊？我唔係有心套你警方嘅料，不過見你成餐飯都冇乜嘢講，咁我喺度估緊你咪煩緊啲公事咯。唔係啊，係，不過我應該可以搞掂嘅，唔使擔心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成餐飯都瞞住你。咁又唔使講唔好意思。兩位唔好意思阻咗你哋。點啊，老闆？嗱，呢啲係唔得亂講㗎。你唔係第一次㗎啦，唔識講笑咪唔好講咯。我埋嚟係想通知你哋一聲，一陣間有班蛙鬼會上嚟，我驚你會嘈親你哋，咁等你哋有個心理準備先啫。咁睇嚟呢一班蛙鬼，我係識得嘅喎。嗱，你唔講笑，講腦筋係啱晒數。葉 Sir， 喂，葉 Sir， 你一出句聲啫，我哋就齊晒咗嚟參加。肥佬肥佬，嗱呢個場咧其實係肥佬贏嘅。咁多位 Sir 你哋好。其實冇話葉 Sir 咧就冇話數㗎啦。你哋咁想邊上嚟幫襯，你哋先係老細。嗱，聽到呢句説話咧，就知道就有水準㗎啦。而家 Mark Sir 你哋都喺度啊，哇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咦，Daniel 你都喺度啊？早知你都嚟嘅話，我就揾個好靜嘅地方食飯啦。哇，你咁講嘢㗎，有陣時拍拖咧未必一定要二人世界嘅。誒，咁多同事都未識得佢嘅，容許我介紹一下。阿 Samantha， 阿媽嘅女朋友啊，咁阿 Samantha 咧又同阿大鐘 Sir 個老婆同一間雜誌社度做嘅。係咩？阿鐘 Sir，Samantha， 不如過去我哋嗰邊坐下低下。Hello，傾偈啊！我哋都食完㗎啦，差唔多要走，下次先啦。喂，咁多位啊，有得中 Sir 繼續二人世界版啦。你一個嚟呢邊坐。好香話咩話？呢度唔係大排檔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去廁所，嗱，唔好埋單啊。Apple， 幫我埋單唔該。好啊。唔好埋單住。哇，你埋單走啊？其實同阿 Mark 嘅事咧，我一早就知道㗎啦。我都覺得你非常之合襯嘅。尤其是我今日親眼見到嘅話咧，我更加肯定你哋非常之合襯嘅。Well， 點都好，你唔使擔心我會有 hard feeling 嘅。Anyway， 容許我衷心咁祝福你哋一句嚇 ，Cheers。朱古力味同芒果味，你揀邊樣？而家食啊？最當你中意啊。咁你食芒果？好啊。其實咧，你知唔知我係中意食芒果多啲㗎？而家先嚟講，且你試我咩？唔係，咁我以為你都中意食芒果啊嘛。係喎，我好似冇講俾你知，我係咪中意食芒果味嘅喎？你自己估啫嘛。完全正確，就好似兩個人相處上面嘅其他嘢，都係同一個道理。咁你唔講，我咪去估咯。咁估錯咗，結果冇芒果食，個心又唔舒服，你又幾無謂啊？
頭先阿 Daniel 喺阿蘇上邊同你講咗好多嘢。佢講咗幾多嘢都係出自佢把口講出嚟嘅嘢，完全都唔重要。最重要嘅咧係你想唔想去講啫嘛。你怪我冇將公事上嘅講俾你知？我唔係怪你啊，我係怪我自己喺你唔開心嘅時候幫唔到你分擔不特止，仲連俾信心你向我吐苦水嘅本事都冇啫。我唔係對你冇信心啊，但係原本嗰啲事就係煩嘅啦嘛，講埋俾你知，盞多個人擔心，何苦咧？咁兩個人相處應該係咁噶嘛。嗱，好似啲甜筒咁啊，一個人獨食固之然好啦，但係我咧就最唔中意食到個尾嗰度，因為又冇餡，淨係得啲皮，掉咗又嘥喎。咁但係你喺度可以幫我食埋啊嘛。咁即係我食雞唔食皮嘅話，咁我俾埋啲雞皮幫我啃嘅話，一齊啃咯，好嘅同唔好嘅嘢都要大家一齊分享噶嘛。我唔會中意你淨係將生活入邊開心嘅嘢就 show 俾我睇，將一切唔開心嘅嘢就收埋埋，咁先叫我對我好。我只會覺得咁樣對我唔公平，因為到頭來我只會認識一個片面嘅中正，而唔係一個完完全全嘅你。OK， 咁由呢個甜筒開始，我就話俾你知，我真係中意食芒果。嗯。翻嚟啦，正嚟咗啊！翻嚟啦！嗨，伯母。好咯，夠腳開台咯。方姨咧？就係因為方姨去咗飲，咁阿平姐要等夠腳嚟開台，咁咪留住我哋咯。哎呀，都已經10點幾啦，仲開乜台啊10點幾啊？喂，我諗佢要攞西裝啊！你冇西裝換咩？唔係我哥㗎，佢聽日都要同其他部門嘅人開會，但我唔知佢需唔需要西裝，不過應該攞先好啲嘅。喂，菜濤啊，你哋未閂門㗎？哦，咁好啦，好啊，我咧有套西裝想而家過嚟攞啊。嚇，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。你要幫你大哥做書童嘅咩？喂，點解你咁嘅啫？人哋對大佬嗰啲事上心啫嘛，係都要將啲關係扭轉嚟講嘅。咁而家即係點啫？開唔開台啊？醫生話㗎，打牌對我個病好㗎，至多我鬆張啊。伯母啊，嗱，我衰我掃興，但我真係趕住要走啊，最多咁啦，我下次請飲茶補數啊。得㗎啦，你有事走先啦。咁聽日同我哥食飯咧，咁講定㗎咯噃，我翻到去打俾你啊。OK。伯母，拜拜。拜拜。小心揸車。OK。你係咪車我哋翻去㗎？係啊，好快得㗎啦，我睇多陣得㗎啦。唔使啦，依家我截的士，得埋佢翻去咪得咯。唔好留低喺度打晚通宵牌嘛。不如你俾意見我，聽晚着邊件好睇啲啊？我幫你揀啊，呢件幾靚。呢件啊，我成日翻工都着㗎咯，好殘㗎啦。呢件啦，嗱，紅色咧又搶眼喎，着咗喺你身上咧一定好標青㗎啦。但係呢件係早2年嘅款嚟㗎啦，勾晒㗎啦。咁黑色啦，黑色就最襟興啦。黑沉沉會唔會冇嚟醒目啊？使唔使咁緊張啊？其實你咁 fit，着咩顏色都一樣咁好㗎啦。你哋頭先都見到㗎啦，佢好緊張佢嘅哥㗎。雖然佢嘅哥搬翻去同佢哋一齊住，但其實同鍾世伯係唔啱嘅，所以餐飯唔係一餐普通飯咁簡單，我仲要顧好多嘢㗎。既然係咁難啊，你就咪鬼去咯。況且你去咗啊，都冇着數嘅。點解啊？佢同老婆搞到咁僵啊，你知為乜嘢啊？就係因為佢老婆日日留喺公司。點解佢老婆啊要成日喺公司啊？就係因為要同我哋心妍啊咬手瓜。咁你話啦，阿正個大佬，即係嗰個女人嘅老公啊，又點會唔怪心妍先？點會啫？人哋嗰個大佬啊係警司嚟嘅，點會咁小氣喎？你都識得鐘老先生㗎嚇，佢個人啊都好易話為啫。但係連佢啊都同個仔搞成咁，你話佢好唔好相處？記唔記仇啊？死亡。廣東省衛生廳制定緊急預案。哇！乜咁做啊？早晨。呢個鐘數阿正你啱先起身喎，依家兩兄弟已經回埋生㗎啦。三寶床瞓唔慣，早咗起身。我就尋日早咗上床，咪早咗起身咯。哦，你哋依家要唔要用廁所啊？
唔使啦，我用過。唔使你用啊。哦。造成大規模人傳人，殺傷力甚至。佢以前都係咁姿整嘅，一霸住個廁所啊，成個幾鐘，咁我哋要早啲起身嚟做。咁之前如果扮病扮窮冇得扮靚，就梗係唔需要用咁耐廁所啦。而家睇下佢着翻3件頭西裝，食翻雪卡，打埋領呔，搽埋古龍水，哇！嗰陣味啊，全部都用時間堆出嚟噶嘛。你兩個喺街市買餸嘅時候，有冇人話你哋係兄弟？有啊，我係阿哥，佢係細佬啦。好加埋你個老豆就啱好生父子。啊，拍緊拖啊，識講笑啊！有家車代步，唔使麻煩你哋下下接接送送啊嘛。哦，我啲老朋友啊，個個都係咁上下年紀啊，趁我夠眼個反應，即下佢哋啊，飲下下午茶幾好啊！你哋唔好睇我架車咪得啦，令下2手嚟㗎，仲有熟朋友讓俾我㗎，唔係好貴㗎咋嚇。我今晚會攞本道路交通安全手冊俾你睇㗎，你要好好熟讀佢啊！無論點都好啦，小心揸車。得啦，啊，再見啦，啊！睇見家長我，你知啦，啲老人家咁奄尖，諗起點打扮啊，先啱配你心水煩啦。啱啊，我就覺得你用我呢隻花香味嘅香水好啲，你聞真啲啊，係清啲㗎。喺黃泥涌道俾人揦低兼搶槍嗰個同事咧，有份新口供嚟咗。佢話之前同朋友食飯，喺食飯嗰個地點咧，有一台客因為飲醉酒喺度鬧事，所以佢表明身份，將整件事擺平咗。亦都可能因為咁樣而俾人知道係警察呢個身份，亦都知道咧佢有配槍喺身，所以就成為目標物，然後俾人搶槍。有可能嘅，但睇翻呢個同事佢本身嘅記錄，嗱佢冇負資產，亦都冇欠債，佢仲曾經喺一單大廈縱火案裏邊率先到場協助拯救傷者。因為咁而獲得一個英勇勳章。今次受槍擊，表面睇嚟唔似係私人尋仇。咁啊，睇嘢又唔可以淨係睇表面嘅，又好似呢個阿蓮咁樣啦。你睇佢平時好似冇乜嘢㗎，你點估得到佢份人咁反骨啊？你各有志啫。你又唔使幫佢講好説話嘅。你睇佢平時硬崩崩咁樣啊，做人都唔識轉彎啊，仲想走去學人哋撞門做勇探啊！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咪到頭來乜都做唔成。咁又係嘅，咁佢份人仲幾有幹勁，幾有火嘅。不過唯一嘅缺點就唔係好懂得去善用自己嘅專長同能力啫。我睇你好似俾阿蓮激出嚟嗰把火咧就冇咗啦。想講咩？你唔係一直都為咗阿蓮呢件事嚟煩嘅咩？你估唔到Samantha係一伙嘅特效藥嚟喎。咁要多謝你將呢顆特效藥送俾我食嘅。我同你之間講埋呢啲咁嘅嘢，其實我都唔知應唔應該咧同阿Samantha講啊。我心咧不知咁嘅15、16啊。你知啦，我同你以前係咪有個冇嘢，但我同佢哋完全冇晒嘢啦而家，但我驚你介意啊嘛。正所謂咧舊雨新知，我話你應要避忌下嘅。Excuse me。咁咪係咯。咁既然我同Samantha冇嘢啦，咁要咩避忌啫？唔需要避忌啊。所以Samantha問起我究竟你係咪有事咧？我話我照住同佢講啦。你知啦，佢問起我咪同佢講咯。佢唔問起我，根本我點會同佢講咧？而家我見到你同Samantha冇嘢咧，我個心就開心啦，安樂晒。阿賭 Sir 好快就會接收我哋呢一組人，咁到時阿蓮放完假之後，佢個去留問題就會由賭 Sir 佢自己去處理。咁我諗你唔需要再喺咁多顧慮嘅情況之下，仲騰出咁多時間同精力去協助我去解決我嘅問題啦。我樂意騰出所有時間幫你解決問題，我哋好朋友嚟噶嘛。尤其是我哋將來咧，如果有問題嘅話咧，多啲互相關心。尤其是啊，關於Samantha嘅事咧，你好等於佢好，佢好啊等於我開心。總之Samantha咧，佢係一個好女仔嚟嘅，你幸福啦嚇！你以後要好好啲對佢。啊，等，幾多百萬仲喺呢度？我打呢個啫。sorry，你打 sorry。喂，係我啊。做咩把聲咁嘅？冇嘢嘛？又係公事咯，有突發稿，今晚有排做，所以同唔到你屋企人食飯啊，對唔住。哦，唔緊要啦，今晚食唔到咪約個第二晚咯。咁好啊，暫定聽晚啦，唔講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OK， 好，拜拜。
阿順，你翻嚟啦！我同你介紹下，呢個我大侄阿順啊。你咁早翻嚟嘅？我諗住翻嚟沖個涼換件衫嘅。呢位係？我係阿 Albert 喺醫館識嘅朋友，人人都叫我做常姐㗎。咁阿正唔係話今晚出嚟食飯嘅？哦，臨時嗰隻期，今晚阿正又話唔翻嚟食飯喎。今朝早我車咗常姐去睇完醫生之後，常姐話教我煲個咩巴擊杜仲維生杞子煲鱷魚肉，哇！聽起嚟已經咁好飲㗎啦，所以我就麻煩常姐執翻啲嗰啲料上嚟教我點煲咯。邊度係麻煩啫？我出口你出手啫嘛。咁你哋慢慢，我換嚿點先。啊！喂，你點解頭先咁介紹自己㗎？梗係點樣介紹啦？唔通話係 Samantha 3個媽媽其中一個咩？件事都過去咗咯，仲提嚟做乜啫？係啱，咁又係嘅。你個仔咧個面口咁，即算係好定唔好咧？好㗎啦，你放心。家靜我哋兩父子咧，雖然唔講得時時有講有笑，不過咧佢肯翻嚟侍應下我已經好心滿意足㗎啦。誒，頭先你話嫂爭啲蜜棗係嘛？係啊。街頭有個藥材鋪有得買嘅，我依家落去買嚇，5分鐘就嚟嚇。慢慢啦嚇。我阿爸咧？你阿爸落咗街買嘢啊，佢好快就翻㗎啦。哦。不如我斟杯茶俾你啊！我唔使，依家我斟俾你先。得啦，唔使客氣啊，我斟俾你。唔該。有咩可以幫到你？唔使幫我，你爸爸話咧，你平時做嘢好攰嘅，不如你坐下唞下啦。你同我阿爸好熟嘅？唔算太熟，我哋大家傾得埋咁咯。我覺得咧，你同阿靜咧兩個好似樣嘅啫，大家都係眼細細咁，不過咧就同你爸爸唔係咁似嗬。我哋似阿媽，媽阿靜都見過你哋咯。見過，我哋好熟噶啦。同埋阿靜咧，佢對長輩咧好孝順嘅，佢對我好似對阿媽一樣嘅。對唔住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即係話咧，我啦、你阿爸啦同埋阿靜啦，我哋大家都好熟嘅，大家相處好似一家人咁。乜阿靜冇同你提過我哋兩家人嘅事咩？唔係佢冇同我提嘅，只不過我冇點問嘅。即係佢仲未講俾你聽，我哋之間嘅關係咯，嗬？我諗阿靜之所以唔講俾我聽，係因為唔想我同我老婆之間喺最唔愉快嘅時候再刺激我啫。刺激你？咁即係話你唔中意有個屋企人同個咁嘅人拍拖咯喎？佢都咁大個人，我仲可以講啲乜嘢啫？唔好意思，我要翻去做嘢。你同阿爸講聲，我翻去食飯。好啊。如果唔係阿賢同阿娥唔知去咗邊，我哋都唔使咁夜至嚟打牌啦。醫生話打牌可以俾個腦筋活動啊！今晚你哋可以打夜啲啊，唔怕嘛？唔怕，我哋年紀大，打牌係好嘛嚇。點啫？點啊？咩點啫？打牌係打牌啦，問咁多。你話過佢知啦，唔係佢唔會心息㗎。係咪有咩事啊？冇事啊，冇事。打牌。哎呀，我真係唔爭你啊！你唔問我問，鐘生啊，你覺得我哋點啫？你當唔當我哋係自己人啊？大家有緣相識，當然係自己人啦。點解會突然間咁問嘅？係咪我做錯啲咩事啊？
唔係啊，你唔好講啲咁嘅嘢啦，你嚇親人啊！點解唔講得啫？呢啲係男歡女愛嘅嘢嚟啫嘛，點解我唔講得啫？有咩問題啊？有咩未見過啊？鐘生，你話啱唔啱啊？其實係咪有咩事啊？係咁樣，你唔好咁激動，你有病有高血壓添，不如俾翻阿常自己同佢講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如果唔係常識你在先咧，就肯定係我嚟；如果唔係咧，就我嚟。我過咗禾車，我唔打啦，我返房。常姐啊，有咩事啊？其實係咁嘅，今日咧我上去你屋企係借啲椅嘅啫，我都知道少少你啲家事嘅。我知道你同阿正兩個對於你嘅大仔咧都好重視嘅，當正佢好似一家之主咁，所以我就想上去了解下，睇下你嘅大仔點睇我哋兩家嘅事啫。我哋兩家，阿信點睇？常姐啊，你想講邊方面嘅事啊？我哋兩家嘅感情就啱啱先開始，我都知道咧唔係咁穩定嘅。不過咧又管接管送，又陪打牌，咁係人都睇得出我哋兩家嘅感情有翻咁上下啦。所以我咪上去睇下你嘅大仔對於我哋兩家點睇法，同埋佢中唔中意咁咯。點不知點啊？你都覺得有啲頭痕啊？唉，我真係唔知應該點做啦，不如你教下我啦。我個大仔的確係好硬頸嘅，你都講得啱嘅。屋企入邊邊個同邊個來往，如果佢唔睇好嘅話咧，係我同阿正都攞佢冇符嘅。真係㗎？咦，鐘生，今日啲嘢食唔啱食啊？哦，唔係，唔滿意可以投訴啊，我接受意見嘅噃。唔係我胃口唔好啫。係咯，唔使咁緊張，係佢嘅事啫，唔關你哋事。關我事㗎！我煮啲嘢出嚟咧，就算佢點都冇胃口都好啦，我能夠引起佢嘅食慾，我就成功啦。咁你自己檢討下。喂，唔關你事啊。唔該你哋。係嗱，你知啦，我喺度行行企企嘅啫，我大把時間做你嘅聽眾㗎喎。咪懶係了解我，知我要吐心事先得㗎。咁你咪講出嚟，睇下我了唔了解咯。我拜託過你哋唔好搞啦，做咩你哋仲要亂嚟啫？你唔好怪佢哋啦，佢哋咁樣做都係想為你好啫。咁咪係咯，而家都唔使估下咯，擺明車馬。佢個大佬叫咩名啊？而家明刀明槍咁搶佢翻嚟咪得咯。阿媽，你會陪佢哋一齊癲嘅？誒，我知道係無聊咗少少，不過既然知道咗答案咯，怕咩耍下手段啫？耍咩手段啊？佢個大佬啊，反對你同阿正拍拖啊嘛，無非因為佢自己嘅婚姻失敗咯。既然係咁咯，咪對症下藥，介紹個靚女俾佢識，一於要佢盡快有第二春。嗰個女人已經入晒屋㗎啦，而家係我翻屋企，俾我撞到佢哋煮飯仔。我諗佢哋已經識咗一段日子，同我睇得出嗰個女人好緊張呢一段感情。佢點可以話同人分手就分手㗎？幾十歲人啦，啲咁嘅關係複複雜雜咁。我覺得你唔應該怪世伯嘅。問你啦，情為何物？有幾多人識得答啊？我加下識啊，可惜太遲啦。世伯聽日喺度訂一張台，我諗佢已經有咗決定，佢應該有解決嘅方法。你做仔嘅都係唔好干預咁多。唉，不知所謂。點啊你粒瘡？咦好返啦，冇事啊。做咩仲皺埋眉頭啊？唔靚噶啦。第日啊，皺紋出近視啊，就多樣嘢煩啦。問你，你係咪白到上次喬生件事 ，Amy 老公知道佢可以卑鄙成咁，嬲到要同佢分開啊？係啊，咩啲姊妹傳出嚟嘅，堅料嚟㗎。
佢好似仲話佢兩個準備離婚添喎。咁死啦！阿媽個歌實嬲死我都得啦。係 Emily 要同你鬥啫嘛，呢啲叫天有眼，惡有惡報，害人終害己啊！一條鎖匙係敲唔響㗎，佢可以睇成為我要同佢老婆鬥㗎嘛，唔係我 Emily 咧就唔會冷落佢，亦唔使出招越嚟越狠，唔會俾位鐘景師睇唔過眼頂唔順，亦唔會搞到佢兩個要分開。你叫我仲點去面對呢個人啦？有你，我啱想過去揾你，係咪同我今晚食飯咧？啊，你唔係唔得閒啊嘛？我真係唔得閒啊，阿爸都唔得閒啊。我啱先同佢收線啫喎，佢仲叫我同你講一聲，原來一早知㗎。今朝我無意中聽到佢講電話，佢約咗人啊嘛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其實 Samantha 都唔得閒。佢似乎都好忙啊。你應該明㗎。當然。我仲諗住佢哋兩個唔得閒食，希望我哋兩個會食啦。冇法啦，都有兩個 choice 俾你嘅。第一就係我前兩日喺超級市場度入啲即食麵同埋罐頭湯。第二咧就係呢度嘅飯盒。係啊，細佬。斟杯嘢飲下先。喂，仲喺公司啊？係啊，呢期書啲稿咧遲咗出，我仲有排忙㗎。你放心啦，我食咗飯㗎啦。你食咗飯未啊？哦，食緊啦。你今晚幾點可以走啊？你唔使嚟接我啦，我今日有揸車，我陣間仲要車埋啲同事走嘅。我唔同你講，我要做嘢啦，拜拜。喂，係啊，正啊，係啊。你點解呃佢話你仲喺公司啫？仲叫我哋唔好出聲。唔係佢做緊嘢啊嘛，咁我去咗玩唔係咁好嘅，費事你心散啦。係咪佢想今晚啊揾你同佢屋企人食飯？你又閃開唔敢見人咋？啊，冇鬼用！你唔好又潑人冷水啦！啊，嗰次阿常鬧你乜鬼嘢咧？當其時我覺得佢鬧得好啱嘅，不過咧而家我話諗極都硬係諗唔起。唉，我呢個病真係麻鬼煩。阿芳啊，你記唔記得嗰日阿常鬧佢乜嘢啊？唔記得咯。我唔係潑冷水，我唔似得阿常份人咁樂觀。我係真係一心一意咧為阿心妍好。嗰個阿常咧越幫就越忙啊！一冇消息咋就匿埋一二個，冇面見人，邊個潑邊個冷水呀？而家有街去咋，連影都冇啊！常姐啊，點啊？啲嘢啱口味嘛？幾好啊！呢度幾骨子啊！下次我哋嚟咧約多幾個朋友，咁可以試多幾隻菜啊嘛！你話好唔好啊？哦，咁多啲人一齊嚟咧，總好過得我同你噶嘛。多啲人嚟有多啲人好，我哋兩個嚟又有我哋兩個好啫。常姐啊，我今次要你嚟咧，係有啲事要同你講清楚嘅。好啊，你講啊，咩事啊？常姐啊，我知。怪之怪我外形不足啊，對人有過分熱情，以夜認誤會啊，搞到桃花處處開。呢層我都唔想嘅。之前我做過啲乜嘢令到你誤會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咪住對唔先住啊，咪住先，咪住先，你俾我諗諗先。鐘老先生啊，我諗你係搞錯咗啲嘢，我冇咩誤會啊。我明嘅，正話我措辭應該修辭得好啲。呢啲嘢點講？女仔呢邊咧係醜怪啲嘅。就當我係搞錯咗。希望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唔可能再同第二個女人喺一齊嘅。菜，你真係厚顏無恥啊！你點可以咁樣屈我？點可以咁樣屈我㗎？點講都好，我都要同你講清楚㗎啦。我鍾錦瑜一生只虧欠一個女人，我負咗佢，我令到佢喺死過人，佢都冇得到過真正嘅快樂，所以我話過，我唔會再去喜歡第二個，亦相信
唔會有第二個女人可以取代到佢。上姐啊，我哋以後仲可以做好朋友噶嘛？如果你唔係講呢番咁有感性嘅説話咧，我諗我即係一巴冚落去你嗰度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呢排成日都見你啊？因為我想打聽下，睇你嘅大仔係咪唔中意Samantha同阿靜拍拖咋？我明明記得問過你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話明嘅，點解你會諗咗去隔離嘅啫？唉，即係對住你唔知好嬲定好笑。乜原來係咁㗎？哎呀，我真係失禮，失禮。呢件事啊，千祈唔好俾人哋知道添啊！真係醜死啊！唉，真係百歲唔死都有新聞聽啊！真係。我真係老糊塗啦！唉，唔關你嘅事，人哋要笑就係笑我得㗎啦，你放心啦。係啊，嚟，點啊？講乜嘢？你聽到啊？我怕你會愛上咗你老頭啊！唉，呢啲事留香俾我做得㗎啦。放好咗啦，頭呢兩件恤衫係你嘅。哦，唔該喎。唔使，我好耐冇燙衫。我記得細個嗰陣，夜媽媽出嚟洗手間，一定見阿媽喺個廳度咧燙緊我哋啲校服同你件恤衫。你阿媽燙衫好有心機嘅，嗰時興張起啲領，你阿媽手勢好好嘅。我仲記得你每朝早着一件恤衫咧，一定讚阿媽話：哇，條領燙得好挺。我仲以為關於我以前嘅事，你淨係記得我唔好嘅嘢。熄咗個電視先。我諗並唔係我記唔記得啦，而係有一啲説話我從來冇喺你口中聽過，所以我唔知你點睇阿媽。呢個世界有啲事過咗去就翻唔到轉頭，況且人都死咗。當時就算我點睇佢，今日有咩分別呢？我以前覺得你好過分，粒聲唔出就得我哋一家人就走咗過澳門，攬住第二個女人風流快活。好似我哋所講，好多嘢翻唔到轉頭，過咗去就過咗去。正話我喺阿蘇度聽到你嗰番説話，如果阿媽聽到嘅話，佢會好安慰。你頭先響度？對唔住，我以為你仲死性不改，諗住想去話你，點不知我今次真係睇錯人，亦都係我一生人裏邊唯一一次我自己高興係睇錯人。Anyway， 我覺得如果係咪有啲時間俾我哋兩父子可以重新再建立一啲嘢？唔係應該咁講，係應該俾一啲時間我去重新建立翻一啲嘢。你覺得唔會太遲咯？阿順啊，我諗有啲嘢你搞錯咗。搞錯？你頭先話，你話對我睇錯咗，其實你冇。我唔係好明白。我確係對唔住你阿媽，但係頭先我同常姐講話，我一生最虧欠嗰個並唔係你阿媽，而係小蝶。我知我咁講你會好唔開心，我唔敢講呢段關係我自己冇錯，而我更加唔想講咁係錯。其實我同小蝶係真真正正互相喜歡對方嘅，就只因為我哋唔可以各自喺結婚之前認識啫。講緣嘅緣分又好，時機又好，人緣嘅相處本來就咁荒謬嘅。就算兩個人開始嗰陣
可以好投契，日子耐咗，本來一齊行嘅路上邊，兩人都會變成有先有後。就算你發覺得及時，你想停低等佢咩？可能佢已經轉咗彎走咗，就因為大家已經有咗自己想行嘅路，人就係咁。我一樣有虧欠你阿媽，係一生一世嗰種。但係你阿媽仲可以怪緊我呢個丈夫，而小蝶響死嗰日，佢仲喺度怪緊自己。響死嗰日，我先知道佢一直以來冇原諒過佢自己。所以我對小蝶嘅事，我唔想對任何人唔坦白。人與人嘅相處本來就咁荒謬嘅，就算兩個人開始嗰陣可以好投契，日子耐咗，本來一齊行嘅路上邊，兩人都會變成有先有後，就因為大家已經有咗自己想行嘅路，人就係咁。阿爸早晨，咁早嘅？早晨，早餐整好啊，食早餐啊。尋晚係你早啲翻定係你阿哥早啲翻啊？我翻嚟嘅時候唔見阿哥嘅車喎，可能佢落咗安全屋做嘢啦。佢成日都係咁嘅，唔使擔心佢唔夠瞓喎。夠瞓又好，佢瞓得唔好又好，都係因為我啫。做咩啊？你同阿哥嘈過嚟啊？還是係而家先至嚟埋怨自己瞓咗阿哥張舊床啊？我唔信㗎。總之關唔關事都好，我唔會再瞓呢張床㗎啦。做咩你講真？我係話你阿哥唔會再中意我住喺呢度嘅啫。你講咗去邊度啊？喂，究竟尋晚發生咗咩事啊？我如果話俾你聽，我發生咗咩事，可能你都唔中意我住喺呢度㗎啦。好，咁你唔講我問阿哥咯。早晨，阿哥，早晨。媽咪講過嘅，你嘅手指唔得嘅話咧，就唔好打啲咁嘅四手結啊！我仲以為我條呔打成點，你都唔會理嘅。咁打到一劈點可以唔理㗎？兩父子啊嘛，你都想我坦坦白白嘅。咁係嘅，坦坦白白都係好嘅。咁唔知係咪應該輪到一日向我坦坦白白咧？食早餐啦，啊！今晚餐飯啊？食早餐。咦？乜你呢個時候唔使差館咩？近排見你好似冇乜精神咁樣，怕你揸車有危險啊嘛，咪出嚟兜你咯。不如去便利店買個早餐食咯。你想食乜嘢啊？仲以為你唔會問我，就咁買支甜筒俾我做早餐添。你認為我特登過嚟車你係有想問你？應該同我估你中意食芒果味嘅甜筒係一樣，我冇估錯。咁我估你尋晚唔係因為公司做嘢，所以嚟唔到食飯，而係另有原因係咪？其實我真係唔中意咁樣估嚟估去。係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嗰晚就冇攞住支甜筒同我講嗰啲分享理論啊嘛，係咪？對唔住啊。其實我仲未估到點解你咁做。因為之前我同 Emily 喺公司搞咗咁多事，跟住佢同你哥嘅夫妻關係又搞成咁，我係擔心你哥佢會認為係我破壞佢嘅家庭。
我知你認為我呢個擔心係好無謂，所以你咪估唔到咯。你呢種想法嚟有啲複雜，但係唔係冇邏輯嘅。我估唔到，可能係因為我一直唔認為你應該咁樣諗咯。但係你好孝順你阿爸，你好尊敬你阿哥，我好清楚㗎。OK， 你明白晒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幫到我？就算我阿哥對你印象唔好啊，都只係一個好細嘅問題啫，無需要將佢放大㗎。就算真係解決呢個局面都好，我唔認為就只有我同你分手，又或者我要離家出走呢兩種方法㗎。咁我哋可以點啊？我哋應該好好咁喺埋一齊啦，然後盡量做一啲嘢令到我阿哥明白，你同 Emily 喺工作上面嘅一啲關係或者衝突係唔會影響佢哋夫妻之間嘅關係。咁阿哥今日唔明，咁總會有人明㗎嘛，係咪？今晚天竺樓呢餐飯你可以唔嚟。嗱，阿哥需要時間去理解你同明白你，就等於你都需要時間去放低你心理包袱㗎嘛。總之啊，今晚嚟唔嚟就你自己決定。阿爸，阿順啊，乜咁做啊？我總以為阿晶佢哋會早過嚟嘅。早啲過海避塞車啊嘛，有得坐。呢個新環境啊，嗰啲裝修冇以前咁好。呢啲係與時並進啊，人同嘅關係都可以改變，何況做生意嘅環境咧？兩父子講嘢使唔使咁講啊？話你同我咩？我係話心燕同你咋。我人都未見過，你唔使驚喎。咁你多數聽過下個女仔喺公司同家屬嘅事啦。連你都咁睇我？而家閂埋門一家人，老老實實啦。我只關心你點睇人咋。世伯，心怡，咁做啊？我係阿 Mark 嘅哥哥，叫我 Tony 啊。許心妍，嗌我 Samantha。請坐。坐。唔該。係啦，要普洱定水先啊？普洱啊！啊，都係水先啦，水先好啲。正話我同阿爸傾緊個問題，我諗你可以俾啲意見。佢正話問我應該點睇你。阿順啊，慢慢嚟得唔得？又係你話嘅，大家閂埋門一家人要老老實實啊嘛。一家人。總之無謂事就無需杞人憂天。我信得過阿正眼光。所以我就話呢餐飯早就應該食㗎啦。啊係咯，阿 Mark 咧？我咪同佢一齊嚟㗎，不過我諗佢應該就到㗎。等我 call 下佢，睇佢架車牌入邊。誰人和你撥弄是非，說我對你不起，毫無情理。若問動機，完全是妒忌。旁人情報禍及自己，句句似必殺技。謠言遊戲，大路疾飛，巡遊地獻技。暫且不講理，吞聲忍氣。去到結尾見到證據，才尋獲自己。Chasing the truth, yeah， 不想對你諂媚。Love is the cruel。